化咯，係咪先嚇？紅色真係無敵啦！呢四架紅色，啲930真係果然真係好靚，唔一定係 RWB 啊，大人坐別卡佬，小朋友都坐別卡佬，兩個款對比起身，卡架呢架咪 Turbo 嚟嘅 AMG 126 SE 啊，憨豆先生同款，豐田 Celica， 大家冇人知道呢架係咩車嚟㗎？Hey yo，what's up？ 歡迎嚟到西門神奇車庫啊！咁今日咧粵語頻道啊，因為今日我哋嚟到香港呢個西九文化中心啊，點解咧？啊，肯定係 Sunday Morning Drive 啦，耶！咁我哋而家喺度準備集合啦。今朝我哋咧就7點鐘準時深圳灣過關。咁今日我揸嘅車嗱，係咪以為係86咧？唔係啦，今日我係揸 AMG。諗今日咧我就係揸呢架黑色 Benz 嘅 AMG 出嚟㗎啦，係咪好有型咧嚇？咁當然啦，大家可能知道啦，我除咗玩啲 JDM 之外咧，其實咧我都好中意歐洲車嘅，尤其是係 Benz 啊、寶馬啦。咁當然係波子係我最中意啦。所以啊，今日都係黑色造型啊，黑帽、黑眼嘅黑衫加埋個黑車，係咪好黑幫咧嚇？咁最緊要咩啊？有金鏈啦，係咪先啊？收埋先啊！咁啊，好多朋友喺度嘅。主要咧呢次咧係我香港一個老爺車個玩家啦，個好朋友阿 Eason 啦，佢哋搞咗今日嘅一個小型聚會啦，大家出嚟玩玩啊，大家去飲下咖啡啊，兜下圈啊咁啊。其實香港呢種文化咧係非常之普遍嘅嚇，即係每個週末都有好多唔同嘅車會啊。咁而家有 Mini 啦，有 JDM 嘅歐洲車波子啦，有呢個 Supercar 啦，都會做呢個 Sunday Morning Drive 咁簡稱叫 SMD。咁我覺得呢個 Sunday Morning Drive 其實好多年啦嚇，有啲似外國嗰個Cars and Coffee 啊，即係汽車與咖啡咁啦，就係大家其實禮拜6日早少少出嚟，唔影響呢個 Family Day 到而家咁啦，先至得8點半鐘啦。咁大家兜完遊完飲完茶，可能得10點半，翻到屋企仲可以同屋企人、小朋友一齊享受一個週末嘅 Family Day， 但係又唔耽誤玩車，呢啲咪就係汽車文化咯，兄弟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喺西九龍呢度啦，咁天氣麻麻地，但係咧車友非常熱情啊，好早啊，咁有好多卡式 Mini 啦，呢架憨豆先生同款，嗱咁見到未啊？咁都有大人帶小朋友過嚟嘅 Mini 咧，喺香港真係非常之常見啊！見到未啊 ？Alfa Romeo 啊，呢啲車咧就我都中意嚇，咁啊遲啲有機會都想玩玩嘅。如果係我，一定要改嘅嚇，如果唔改咧，覺得真係差少少，一定係改嘅嚇。改裝命嚟嘅，咁呢兩架大家老演員啦嚇，我哋整嘅一架 MR2 啦 ，AE86 啦 ，All by Simon Garage 啊，咁呢架就真係好想同大家見面啦嚇，呢架就係 AMG 啊 Benz 126 SE 啊，非常之有型嘅一架黑武士啊，咁呢架車睇下，我哋翻咗去咧，成架車漆面重新做過，成架黑武士非常之靚嘅，哇！依家新車會嚟呢個係本田啊 ，Beat 仔啊 ，Beat 仔級啊，哇！好多 Beat 仔啊，哇！咁 Beat 仔就係 Honda 嘅叫做平成 ABC 嘅車啦，哇！咁呢架波子好靚，呢架非常之靚嘅呢架，改咗 RX 款嘅，啲930真係果然真係好靚，唔一定係 RWB 啊，咁都好有型嘅。即係其實香港嘅車文化都非常之親民嘅，其實真係大家都係一個電話或者群組入邊一條 message， 今日出嚟聚一聚，大家出嚟聚一聚，其實冇嘢真係齋吹齋交流嘅啫，其實大家冇咩芥蒂，就係純粹交流自己嘅車啊，咁揸出嚟同大家分享下呢排啊，有冇遇到咩有趣嘅事啊，同埋架車整咗啲乜嘢啊，係嘛，同埋接落嚟有啲咩玩車嘅 project 啊，呢個就係每日佢哋即係出嚟要傾嘅嘢咯嚇，咁大家其實都即係見到啊，喂，咩年紀都有啊，滿頭白髮嘅又有，後生嘅又有，中青度又有啊！呢個就咪就最好嘅汽車文化咯，係咪先嚇？咁咧其實我哋深圳啦，又非常之大灣區有優勢啦，咁希望越嚟越多咁嘅車可以揸上嚟啊！咁依家又有粵車南下啦，港車北上啦，下次到深圳牌可以上嚟嗰陣時，我哋將個深圳嘅車揸過同佢哋玩啦。咁依家咧就會將好多嘅香港車上到香港牌，咁然之後翻大陸揸啦，咁就大勢所趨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呢架咧就係豐田 Celica， 好少有啊，開篷啊，非常靚仔。大家冇人知道呢架係咩車呢架？有個屏幕打出嚟啊，呢個 Student Driver Racing Green 啊，熒光綠。哇，波子啦呢架，哦，卡架呢架咪 Turbo 嚟呢架，睇個款。哇，呢個係 Eason 嘅嗰邊嘅930 Turbo 啊 ，Cayenne Life 啊，哇，好有型啊！掛 T 牌咁香港掛 T 牌啊，即係佢仲未出牌啦，或者係即係未驗車，即係可以揸㗎嚇。啊，呢架車個闊沙板，哇，好靚真係。非常之性感嘅大尾翼啦，加埋個闊沙板。咁呢個比較齋少少嘅993，都一樣係好有型啊 ！MX5 啊，5仔啦，咁呢邊有拉里 FL5，哇！紅色真係無敵啦！呢4架紅色，嚟大家睇睇 N 仔6代半，阿巴斯同埋波子，睇下先啊！哇，啲 N 仔都好有型嘅 N 仔個引擎艙幾靚睇下，大人坐別卡佬，小朋友都坐別卡佬，呢啲咪態度咯，非常之靚噶呢架 NA1，帶少少改裝，哇，紅黑色。6代半更加唔使講啦，我至愛啦！呢架真係冇得彈啊，真係
其實真係可以揸到啲車出街咧，其實真係非常之慶幸一件事啊！見到未啦？麥健倫嘅座椅，哇！每次見到麥健倫咧，真係喺咁多車入邊咧，都係冇辦法，一定係要 focus 佢呢架車。咁裏面有幾架波子啦，有開篷嘅911，哇！呢架車好靚，呢架車做咗一個特別嘅尾燈改裝，哇！佢個大盤儀表都非常之靚，加埋張燈。成架車即時精神，佢冇咗啲舊車嗰啲嗰陣錘咧又唔見咗，而家新款燈換咗鈴，同埋有對靚嘅燈啦，睇到尾燈，成架車又新淨好多。咁你睇下嗱，呢個係改裝款啦，呢個原裝款啦，兩個款對比起身，大家睇下。好啦，呢架車係我嚟嗰陣時咧已經睇到㗎啦，呢架係我曾經嘅摯愛啦 E46M3 啊 Laguna Blue 啊，我哋 Stage 嗰隻藍色啦，靚唔靚先嚇？而且個籠都係藍色，係非常靚啊！哇，呢個係睇下係自動波嘅，咁就係 SMG 波箱嘅。如果棍波嘅話無敵啦，不過依家呢個年代講真，開篷就無敵啦，係咪先？點啊？正唔正嘅車？香港嘅車係咪非常靚咧？咁呢邊當然啦，亦都有另外一架紅色 M3 啦。深圳朋友會印象下，我哋以前成日揸紅色 M3喺深圳飛車啊。灰色嘅 N 仔都係好靚嘅 ，N 仔無論紅色、灰色、白色，反正 NSX 都係靚嘅。咁接落嚟，我哋可能會整一架 modify 一架 NSX 啦。咁依家有計劃緊。咁啊，依家知道啦，我哋嘅另外一個新嘅車款，我哋講嘅 Simon Garage Pro 啦，咁就開咗啦，咁就喺深圳好近嘅，所以我經常都會話出去香港同啲車友交流一下，亦都會做啲新嘅內容啦，例如去探訪下香港即係玩車啲車主啊，然之後車界有代表性嘅人物啊，睇睇架波子先啊，我都係離唔開波子噶啦。等等啦，我哋嘅波子應該就好快會同大家見面噶啦，我哋自己嘅架應該今年年中啦，或者年底同大家見面啦，呢架都好靚，呢架 RX 款。其實波子咧唔一定要係闊體嘅，其實佢係好似原裝呢個窄體都有好 classic 嘅味道，加上佢呢度拎啦，同埋一個好性感嘅鴨尾啦，成架車出嚟配埋一隻 Groove 海灣石油嘅藍色，即係其實玩車咧真係有自己嘅格調嘅。咁如果係你而家砰嘅嘢衝4-5架 RWB 過嚟嗰陣時咧，都係好有型嘅。係咁，我見到架好中意嘅車啦，咁呢架 S13啦，陣間睇大家睇睇先啊。嗱 S13 係好靚咧，呢架前面又有少少 cam 把，而且呢隻粗通嘅白色加金色，哇！無敵啊！真係你見到佢即係斯文得嚟咧，又帶少少殺氣啊！啲車非常之有格調啊！咁呢架車度拎，哇，好靚啊 ！Advan 嘅3幅式拎啊！呢套係 JDM 迷最喜歡噶，而且仲有頭尾。咁理論上嚟講啦嚇，咁呢隻造型咧就先叫 S13嘅，咁另外嗰隻斜尾嗰隻彈燈咧叫100SX 或者係200SX 啊，咁各有千秋啦，就好似有啲人中意 Lavin 啊，有啲人中意 Tuno 咁嘅樣啦嚇，咁各有各靚。其實依家睇翻，但係以前係覺得佢唔靚啊，非常靚。FD2 啦，咁七仔啦，七仔其實依家見多咗，大家可能都冇咁罕有，好似覺得因為多嘅香港都。咁呢架咧就有雨工啦、套件啦，成架都靚仔嘅，非常之靚喺度拎嚇，白車黑冚。咁其實玩車真係唔同年紀有唔同年紀玩嘅嘢咯。你後生你可以玩 JDM 啦，咁你年紀大少少可以玩 Classic 啦，咁你都可以玩 Supercar 啦。其實呢個真係非常之好嘅嚇。Yo Lonely Driver 係我啲好朋友。We are Lonely Driver. Morning, boss.